Hello， 歡迎大家嚟到今個禮拜一晚嘅令世界復出的陰謀友 Nicky 哥同埋小花，係啦，因為陰謀論嘅晚上啦，又到冇錯啊！啱啱上個星期我哋就講咗 FOMO 啊，係咯，一個嗰個恐懼症嘅一個成形啊，定係其實都係想帶出呢樣嘢係人人都有嘅嘢嚟咁。唔係，其實應該係話冇一個籠統嘅講法講出嚟啦。以前係啦，去到實質有呢個字出現之後咧，就大家原來呢個心情咧，又係可以用一個FOMO 去表達咁。係啦，咁啱啱上個星期咧，我哋又講咗 FOMO 啦，咁亦都有順帶一提另外一個 term 叫 FOBO。FOBO 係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咧？嗱，FOBO 咧，其實佢嗰個全寫啦，就係 Fear of Better Options。咁其實咧上次有提過，又係有個投資家咁啊 Patrick McGinnis 咧，咁佢就去提出咗 FOMO 呢個字。咁佢寫咗好多嘢，其實佢又唔知講呢個，佢中間又提一個叫做 FOBO 嘅嘢。係某程度上高咧，FOMO 咧係有好多根本性一樣嘅嘢。咁但係咧，其實佢又係好極端嘅嘢喎。嗱，因為 FOMO 係一個你唔想 missing out 一啲嘢啦，即係你唔想錯任何嘢，你就會夾硬全部嘢都要啦。係。而另一個 FOBO 咧係調翻轉，就係你有太多嘅選擇，或者咁講，你係等緊一個最好嘅選擇。嗱，呢一個FOBO 嘅 terms 咧，可能好多人會覺得有啲陌生嘅。但係咧，香港人嚟講咧，我自己咧經常性聽到嘅一個 terms 有啲類似嘅，就係叫做選擇困難症。選擇困難症有少少可以係啦，係可以咁講啊。嘅同我上次講嗰個咩啊？執書行圖炒賣家差唔多，係有少少似，但又唔係太 exactly。就係一啲我哋圍繞住身邊係經常性會聽到執書行圖慘過敗家，就係呢個錯失恐懼症嘅呢個我哋嘅譯法啦，係我哋嘅譯法啦，係啦。跟住但係咧呢個選擇恐懼症咧，就係基本上香港每一個人咧，應該又唔係每一個人嘅，大部分人都係會出現一個咁樣嘅情況，包括我自己在內。咁我自己咧，即係有陣時可能咧，啲朋友問我：喂，今晚想食咩？佢話你唔好諗啦，即係你唔好要我諗啦咁樣。通常咧，我係會望住，即係譬如揀咗一個地區啦，然之後咧嗰個地區好多嘢食嘅喎，咁我又突然之間唔會諗到食啲乜嘢嘅時候咧，我就會有呢個選擇困難症啦。然之後咧，當揀咗一間餐廳，去到嗰間餐廳嘅時候，見到哇樣樣嘢都好似好正咁樣嘅時候咧，又會面臨呢個選擇困難症。小花會唔會出現一啲咁樣嘅情況先？我就比較少啲嘅，因為我喺其實咧，我睇嗰本書咧，FOBO 咁樣，佢都有講一啲方法咧，叫做話教你點樣可以去免除咗啲恐懼症，或者譬如選擇困難症啊，唔好執書嗰類型嘅嘢，佢啲方法話俾你聽。咁咧，我係認為自己咧喺食啲咩嘅方面咧，我係比較冇一個選擇嘅困難症。我算係比較果斷嘅喺呢一方面，因為我係覺得飽咪得咯，都係嘅，都係嘅，唔使咁煩。譬如可能會有啲嘢唔中意食嘅，咁識我嘅人都知道啦，我係一個揀飲擇食嘅人。所以咧，啲人問食咩，你唔好問我啦。我話揀唔到，但係你都唔使就我嘅喎，你唔使就我。咁啊，你想食咩就去嗰度食，我會揾我自己食嘅嘢啦。係，即係類似係咁樣。我算係或者。我會先提議少少啦，比較係提議咗，咁你 ban 咗嘅，咁啊到你提議噶啦，我係會咁樣嘅。都係嘅，我自己都會係嘅，即係你既然叫得我揀嘅話，我揀完之後你冇 ban 咯。係嗱，咁呢個係喺你好多選擇嘅時候咧，其實你都唔知 pick 邊個，你係會 consider 可能會 consider 好多嘢嘅，有價錢啦，係啦，有好多因素啦，譬如天氣好熱嗰日。咁你有人提議打邊爐嘅，你都唔想嘅，即係會有呢啲咁嘅諗法。當然啦，呢個 FOBO 唔係叫大家唔去諗嘢，而係咧大家要知道，你係要接受大部分人都有呢一個恐懼症。你接受咗，你先至會有相應嘅方法，點樣去做一個果斷嘅人。嗱，因為果斷同衝動咧。其實一線之差嚟嘅啫，聽唔係佢，因為佢個 result 係好快就決定到一啲嘢，佢係好似一線之差。但係實質咧，
佢背後唔係喎，佢背後其實係經過精密嘅計算咁樣嘅。嗰段又冇話精密啦，起碼諗過。而你 OK 叫得佢衝動，就係因為佢冇諗過。嗯，係啦，所以其實個結果可能係好似一樣，但係件事唔係咁嘅。係咁好衝動嘅人，通常佢好衝動，好快做一樣嘢出嚟，通常都係錯啊嘛。嗯，係啦，但係而 FOMO 嗰樣嘢，即係令到你唔好，你果斷咧係你會揀一個對自己冇乜害處、冇乜太大影響嘅時候，你決定嗰個決定。都係利益行頭啦，利益行頭。都可以咁。係啊，難聽啲講嘅話，都係利益行頭嘅話，會唔會令到自己嘅收益比較少咗咁樣嘅情況底下去做一啲選擇咁樣咯？嗱，類似係咁啦。咁其實譬如喺陰謀論裏邊咧，有好多唔同範疇啦，有咩神秘組織啊，咁有啲政府又唔知做啲乜鬼嘢啊，外星文明啊，以前遠古嘢啊，諸如此類。人類學本身其實都係一個幾conspiracy 嘅嘢嚟嘅，係因為譬如大家驚一樣嘢啊，或者去中意一樣嘢，每個人都會唔同嘅。譬如好似畏高咁樣，你唔係個個都會畏高噶嘛。係，譬如可能鬼咁樣，都唔係個個人驚鬼。呢樣嘢好驚喎。唔係你突然間有個青 B B 咁飆出嚟，可能你都心怯怯咯。咁但係有一個真實嘅人，俾人打到頭破血流咁，你望到啲血係咁噴出嚟，可能你係仲驚㗎。係，你係。你冇得去 compare 咯，叫做，因為要到嗰一刻你先至會驚。唔發生嘅話，你唔會知道嗰樣恐懼係對你嚟講有幾大噶嘛。係啊，因為啲人類學啊，譬如可能性格啊、諗法等等，究竟喂係我哋自己嘅嘢嚟啊，定係真係我哋被製造出嚟嗰啲咩外星人啊，再高等啲嘅生物啊、成啊，去灌輸俾我哋嘅咧？咁呢都唔知。咁但係咧，去到今時今日，人類嘅一啲叫做性格啊、行為啊，事實上都係分咗唔同類型嘅嘢。譬如我哋其實今日主要可以話係講 FOMO 啦，咁會承接翻上一集有啲講上一集講 FOMO， 今集主要講 FOMO 嘅。其實兩樣嘢咧，加埋一齊咧係好大件事嘅。咁但係呢一個嘅 topic 嘅範疇嘅類型咧，同之前我哋講有啲咩達克效應啊。咩羊群心理啊，諸如此類，其實某程度上都差唔多嘅嘢，好普遍嘅一啲嘢嚟嘅。但係當呢個 FOMO 同 FOBO 加埋一齊嘅話，其實係好嚴重影響到一個人嘅一啲性格啊，包括係佢可能除咗性格之外，會影響佢嘅正常嘅一啲同人相處。我自己認為會係影響相處嘅。你講得啱啊！呢兩樣嘢加埋，其實會變咗 FODA 噶。FODA 係 Fear of Doing Anything 係啦，其實會乜好似乜都唔做，會停咗喺度。係即係令到人停滯不前啦，唔去進步啦，咁樣嘅一啲情況。嗱 FOMO 咧，基本上你影響咧，你就算有都好啦，你大致上都係影響你自己個人嘅嘢嚟。係你好想要一樣嘢，好想得到一樣嘢，我幾辛苦，我冇需要都好啊，但係唔得啊，阿 Lucky 哥有啊。我一定要有，佢出咗 iPhone 啊，我就要有新 iPhone。我唔食飯我都要出，咁你係辛苦咗自己，你未必有咁嘅需要啊嘛。咁你都係影響自己，但係去到 FOMO 咧，其實係好多時會波及埋你身邊嘅人，你嘅屋企人啊、朋友啊、公司啊等等咁樣。冇錯，即係幾時都話咧，即係你個人嘅一啲 self manner 啊，或者你個人嘅一啲處理手法啊，做唔同事嘅處理手法，其實咧最好就唔好影響到其他人嘅利益啦。即係每個人都係一影響到自身嘅利益嘅時候咧，就會係好容易會產生摩擦啦。而今日所講嘅我哋講嘅呢個 fear of better option 呢一樣嘢咧，就比起呢個 fear of 呢個missing out 係更加嚴重嘅一樣嘢嚟嘅。中間其實都有一樣嘢比較共通嘅，就係咧好多時會有呢兩樣嘢嘅人啦，佢哋會都有一個上集有提到嘅叫做資訊唔對等嘅嗰個情況。嗰個唔對等就係咁上集都舉咗少少例子啦，譬如我哋見到圖片與實物不符，基本上就成日都發生㗎。係啊，係啦。咁但係咧，除咗你講緊人係嘛？人都當然呢個係嘅，呢個其實因為咧喺商品説明條例係唔涵蓋人嘅，OK？係唔涵蓋人，即係嗰啲尾嗰啲 double 尾嗰啲咧。係啦，睇唔少。double 尾
咩啊？而家你 Facebook 啊，仲有用緊 Facebook 嗰啲，而家我諗 MeWe 未有嘅。Facebook 好多時有啲咩嗰啲叫假 account，但係條女又好鬼正啊，成啊，跟住咩想做愛啊，撳一撳入嚟啦咁樣。即係等陣先，呢個我有少少需要講一講啲題外話。我最近真係撳入去係有得做愛。唔係，我最近 Instagram 咧俾人偷咗相，係啦，然之後開咗一個 fake 嘅 account。double 尾咯，係啦，跟住之後咧，嗰個 Instagram 嘅 account 咧係同我本身個 account 個名咧爭少少嘅啫，係啦，佢前後加咗一咁樣啦，跟住咧就攞咗我啲bikini 嘅相啦，得6張相，然之後咧佢嘅粉絲人數好低啦，跟住之後佢追蹤嘅人咧，因為佢係一個 private account 嚟嘅，跟住之後佢嘅追蹤人數咧，全部嗰啲佢追蹤嘅人咧，全部都係 send request 俾我本身識嘅一啲朋友，咁可能佢喺我自己個 IG 嗰度揾出嚟啦，跟住就 send 晒俾啲男士啦，而大部分嘅男士咧，全部都係同我成日有溝通嘅一啲即係可能玩狼人殺 board game 嘅嗰啲 friend 咁樣，或者其他朋友啦，跟住之後佢哋不約而同咧就係咁 send 嗰個 account 出嚟咧，最近我發現有好多人都中招嘅，就係即係啲女仔俾人攞假相，然之後咧依家好興有條 link 咧，整話俾錢去睇相咁嗰啲 link 噶嘛。係啦，跟住之後咧，佢就做個假象出嚟咧，整條 link 出嚟，跟住之後喺 Instagram 嗰個 story 就 po 咗一啲鹹濕嘅 story 啦。就喺度攣自己 pat pat 定唔知攣自己個胸咁樣，就話如果想睇多啲嘅話，就去俾錢去睇咁樣。跟住之後，我啲 friend 全部幫我去report 咗呢個 account 咁樣。最近好多呢啲情況出現。咁你應該再喺嗰個攞扮你 account 嗰個人嗰個留言，咁就你應該再 hashtag 埋嗰個FOMO 喎。因為係我哋都有講啦，呢樣嘢其實俾人攞咗嚟做一個叫做 marketing 咁上下。係，因為咧即係如果咧based on一啲唔認識我嘅人咧，好多時可能會係因為犯咗呢個 FOMO 而撳咗入去嗰條 link 俾人呃錢，而佢唔知道自己睇緊嘅嘢咧係咪真實嘅嘢嚟嘅。係啊，喂！我有睇陰謀論，我叫 Nicky 哥喎，喂有個 account 喎，咁容易 add 到，我冇理由唔 add 㗎，都 add 咗。其實好多時咧就會有類似咁嘅情況，你可以話係中咗伏咯。係。咁但係當然啦，去到一啲叫做大公司啲，佢都係用一啲包裝都好靚啊，令到你覺得唔買你不能夠錯過嘅感覺，咁啊令到你好中意咁樣。咁但係當然啦，調翻轉咗 FOMO 咧，其實當然啦，亦都唔係叫大家唔去思考去做一個衝動嘅人。但係咧你想點樣去簡化你嘅思考程序咧？其實阿 Patrick 佢都有去講過幾點，係點樣可以去幫到自己諗。譬如可能咧，直頭喺 FOMO 嗰方面咧。嗱，首先有一樣嘢就係 FOMO， 你要知道，你要接受呢個世界係有呢樣嘢，而你承認你亦都要有。即係譬如啦，我哋講咗 FOMO 就，喂，我都唔係咁嘅人嚟嘅，我都唔會跟風嘅，又唔會話人哋要咩我咩，我全部嘢都係我自己需要，我心目中諗嘅。咁嗱，都係嗰句啦，精神病其實每個人都有嘅，唔係都要睇多與少嘅分別啫。都同上一集一樣啦，我都會提一提你。可能你以為嗰一啲係你自己嘅選擇，但係其實可能係俾其他嘢影響咗，令到你嘅潛意識以為係你自己真實嘅選擇，但係其實唔係嘅。係啦，咁啊嗱，今節時間差唔多啦，係啦，我哋下節翻嚟繼續講呢個 topic。好。